Hello，大家好冇？今日咧會應觀眾要求，帶大家睇一間開咗幾十年嘅老素菜館。之後咧會同大家繼續介紹陳家祠嘅。Go！我哋要食嘅咧就係呢間啦，佛有緣素菜館。最近嘅地鐵站咧係陳家祠地鐵站 D 出口，步行400米。佛有緣咧喺廣州素食界係非常出名㗎，已經開咗32年。我細個嗰陣時咧就同屋企老人拜完神之後都會過嚟食嘅。如果初一15過嚟食咧，就一定要訂位啦。坐好啦，就睇一睇餐牌啦。首先咧係4款燉湯，價格都係20幾蚊，唔貴。功效同埋用料咧都寫齊㗎啦。隔離呢邊咧就有啲招牌菜式啦，香噴噴嘅齋燒鵝，38蚊一例，有2種醬汁2種口味。咁啊有熱菜、有凍菜、有沙律㗎。有啲菜名咧好雅致㗎，花開富貴、五穀豐登。大廳嘅普通茶位咧係4蚊一位嘅。房嘅普通茶位咧係7蚊一位，咁啊菊花咧就收貴1蚊雞，仲有個黃精茶8蚊一位嘅。湯羹類咧用料比較多，所以貴少少，20幾蚊到30幾蚊。之後呢邊嘅菜式咧就有我中意嘅素乳豬拼盤啦，55蚊一例。最靚咧，我覺得係鳳凰展翅啦，擺咗雞嘅造型出嚟。半隻脆皮雞39蚊，亦都可以揀半隻白切雞，都係39蚊，有得雙拼嘅鴛鴦雞78蚊。呢就係素雞。有好多嘅象形菜式啊，例如呢個里約龍門啦，36蚊一例，真係一條魚喺度嘅，不過佢仿嘅咧唔係真魚，係好可愛嘅 Q 版魚。改個名好雅致，菜式嘅造型都好特別。應無所住而生其心，就係素嘅松子魚啊，35蚊一例。福惠雙收咧就鐵板金針菇素肥牛45蚊一例。大部分菜式咧都喺30到40之間。主食咧就30幾蚊一份，包咧就10零20蚊半打。咁睇完咗菜單，我哋就去落單啦。鐵板金針菇素肥牛45蚊一份，上嚟真係氣合合啊，起晒泡㗎，好熱㗎，真係鐵板嚟㗎。呢個肥牛咧就象形菜式嚟嘅，入邊包嘅咧就金針菇啦，配咗番茄同埋西蘭花。45蚊嘅份量咧唔細㗎，做得咧好精緻，好靚㗎。做素菜呢啲咧，因為用材唔係肉，咁好多人覺得咧就唔可以收得貴，但係其實人哋要花好多心思嚟擺盤啊、嚟構思啊、嚟設計㗎。好大一碌㗎！金針菇咧係炸過嘅，口感咧係非常之有層次嘅。外邊嘅仿肉咧有肉嘅香味，有肉嘅口感，比較煙韌㗎。睇上去咧雖然係午餐肉，但食落去咧係有豆粉嘅顆粒感㗎，所以我估到啦，佢肯定係豆做嘅。呢邊咧，因為要增加口感，所以好多係用呢種鐵板啊、炸煎嘅手法。但係呢個時候咧就好考究用嘅油靚唔靚啦。油一差，食出嚟嘅味道係差好遠㗎。仲搭配咗西蘭花同埋番茄，營養十足啊！素松子魚35蚊一份，因為仿嘅，所以就去頭去尾，咁樣咧就放得真一啲。搭咗好多青椒、黃椒同埋紅椒啊，咁啊睇上去咧係顏色好繽紛，好有食慾嘅。上嚟嗰陣時咧就聞到濃郁嘅香味，酸酸甜甜咁樣好開胃。大家覺得佢似唔似松子魚啊？我覺得係有幾分似㗎，因為呢種間紋咧係松子魚先有嘅特點。佢連魚皮咧都有做到㗎，我試一試啦。哇！外邊炸到酥脆，真係好脆。酸酸甜甜咁樣唔過分喎，好開胃呢道菜。汁水咁飽滿咧，呢次我寫出佢係用咩嚟仿㗎啦？我覺得應該係茄子，有少少嗰種茄子吸滿咗汁水之後嗰種感覺咧，好飽滿好多汁，但係有少少韌性嘅喎。睇一睇呢個仿嘅魚皮，其實顏色都好似㗎，咁深色嘅話係咪？用紫色嘅茄子，大家覺得似唔似啊？嗱，嗰邊咧就魚皮，呢邊咧就魚肉，係咪有少少似茄子感覺咧？真係一絲絲嘅。原中燉椰皇真菌湯26蚊，真係原隻椰子上嚟㗎，仲有椰肉嘅，一人一盅，睇下多唔多料。打開好有椰香味啊，好多料啊！蓮子、枸杞、茶樹菇、白果，哇！真係好多料喎。湯色睇上去咧都係奶白色嘅，有少少渣添，係真係連椰汁一齊燉㗎。佢成個椰子都好熱㗎，飲嗰時要注意一下。原隻燉係唔同啲嘅，係好濃嘅椰子味為主，仲飲到少少菇嘅香味。咁啲湯料咧就已經煲到腍晒㗎啦，精華咧就落晒煲湯度啦。咁事不宜遲，要飲晒佢啦。
香噴噴齋燒鵝38蚊嘅，配咗兩種醬，一個咧就係喼汁，一個咧就甜酸醬啦。齋燒鵝嘅份量唔細㗎，因為每一塊咧都非常之大。齋燒鵝之前喺熱巷咧都食過啦，就已經同大家講解過係咩啦。呢度咧都比較清晰咁睇得到啦，就係腐竹啦。佢入邊咧仲包咗紅蘿蔔絲同埋菇絲嘅，外邊咧就炸到酥脆，成個賣相咧係好有人好靚㗎。呢度每道菜咧都係新鮮上嚟嘅，因為係有溫度㗎。咁我就試一試個味道啦。由走鬼檔到專門店到而家素菜館，每一款齋燒鵝咧都係唔同味道嘅喎。呢款齋燒鵝咧係比較實在㗎，外邊酥脆，入邊係好香濃嘅腐竹味。用嘅腐竹咧，我覺得係咁多款之中最靚嘅，好好豆香味啊，而且口感好好，非常之絲滑。咁入邊係包咗蘿蔔絲同埋菇絲，所以味道咧好有層次感，好香㗎。外邊好脆，入邊又夠嫩滑喎，我覺得係我食過齋燒鵝之中最好食嘅，依然都係我細個到而家最中意食嘅齋燒鵝。佢每一份嘅份量咧好足好大嘅，咁炸到酥脆又要切到咁細塊咁整齊咧，有啲技巧㗎，仲搭咗兩種醬，等你哋可以轉換一下口味。素乳豬拼盤55蚊，一份55蚊咧就已經可以有5款菜式㗎啦。有邊5款咧？首先係齋燒鵝、素乳豬、素腸同埋咕嚕肉，呢個咧就係豆乾。有4款都係仿嘅菜式，做得好精緻啊！齋燒鵝咧，我哋啱啱就試過啦，睇一睇拼盤入邊嘅齋燒鵝同嗰份有咩唔同先。咁啊，單獨點咧比貴少少係有優勢嘅。嗰份咧入邊係有包到蘿蔔絲同埋菇絲嘅，呢份咧睇上去就炸得脆一啲，但係就薄身一啲咯，亦都冇包住嘢。咁我就試佢嘅主角啦，素乳豬啊！素乳豬咧係放得好似肉嘅喎，就咁睇個紋理咧呃得到人㗎。外皮咧係做得有少少硬嘅質感嘅，下邊咧就鋪咗啲伊府麵同埋番茄。佢仿嘅咧肯定係豬頸肉，因為好有彈性啊，非常之彈牙。條味唔搶風頭，係有豆香味嘅，所以我食得出呢份係素咯。與其話佢仿嘅係素乳豬，其實我食落去咧覺得佢仿嘅係豬大腸咯，炸嘅豬大腸啊。外邊嗰層咧係脆㗎，即係好似炸過嘅豬大腸，入邊咧就有啲煙韌啦，睇得出佢其實應該係豆製品嘅，見唔見有嗰種一層層嘅感覺咧？而下邊配嘅白色嘅咧，我以為普通嘅麵啦，點知原來係辣㗎。試完咗乳豬，我嚟試一試乳豬嘅朋友咧，咕嚕肉都係豬肉做㗎嘛。呢份咧就係咕嚕肉啦。裹滿咗酸甜醬，睇下個味道點樣。呢份咕嚕肉咧就仿嘅唔係完美狀態咕嚕肉，係淋咗嘅咕嚕肉，食得出佢係麵筋做㗎。佢嘅調味咧係有少少五柳炸蛋嘅感覺嘅，唔係話淨係得酸甜，係有層次嘅。素腸下邊咧係鋪咗啲黃瓜絲，咁呢個腸咧放得好靚㗎，有腸皮嘅感覺，入邊咧亦都有脂肪感嘅，真係好似腸仔㗎。仿得又真係好似腸仔嘅喎，外皮咬落去咧係有爆嘅效果嘅，脆嘅，入邊嘅肉咬落去咧係真係有肉嗰種感覺㗎，而且味道咧係同真正嘅肉一模一樣㗎，肥膏咬落去係會有油脂嘅感覺，哇，仿得好真㗎。佢香腸頭真正嘅香腸一樣㗎，有嗰個炸過嘅感覺啊。咁放得再真咧，都大部分係豆類嚟嘅喎，如果豆過敏嘅話咧係唔可以食㗎。豆乾就真係正正規規嘅一份素啦，唔使估唔使睇啦，就係一份豆乾，試下個味道。唔係喎，我覺得佢呃我喎。佢話佢係豆乾啫喎，但我食落去係食出咗魚腐嘅感覺嘅喎，係有煙韌又有緊實嘅感覺，係似食緊魚腐㗎，而唔係單純嘅豆乾㗎。感覺好彈牙，係咁多份肉之中最彈牙㗎啦。食完埋單，5個菜加2人茶位，一共使咗207蚊嘅。呢餐飯咧係好滿意嘅，食咗咁多年，味道咧依然都保持得好有水準啦，科技感唔強啊。咁最好食咧，我覺得係齋燒鵝。食咗咁多款齋燒鵝之中咧，佢嘅用料咧係最好㗎，豆香味十足啊，而且口感咧入邊係好嫩滑嘅，外邊又夠酥脆喎。第2名嘅話咧，我係會俾素乳豬嘅。口感咧真係好似炸過豬大腸啊，外邊好脆，入邊又夠晒煙韌喎。之後咧就碗湯啦，真係好濃郁，好好飲啊，十分之香濃嘅椰子香味啊。不過呢啲素菜咧好多係煎啊或者炸嘅，咁就有一個缺點啦，就係唔擺得耐咧係會腍㗎，所以一上嚟食嗰時咧係最高享受。所以建議唔好點太多菜啊嚇，適中就好啦。食完素菜咧，第日翻到嚟陳家子啦。
會同大家繼續介紹陳家祠未介紹嘅部分嘅。咁錯過咗前面介紹嘅兩期內容咧，就可以睇翻呢兩期影片啦。我哋出發啦，Go！大門上面咧係有4米高嘅彩繪門神㗎，紅面嘅咧係秦瓊，青面嘅咧係尉遲恭。秦瓊同埋尉遲恭咧係唐太宗李世民嘅大將，因為李世民晚年長期發惡夢啊，要呢兩位大將軍企喺門口度先至唔發惡夢，但係又唔忍心兩位大將軍日日守夜喎，所以咧就命人畫咗佢哋兩個嘅畫像黐喺門口度。後嚟流傳到民間就變咗做門神啦。有觀眾咧可能就會好奇，尉遲恭咧就應該攞雙竹截鋼邊，秦瓊咧就應該攞雙鐧。呢個咧亦都係殺手鐧嘅出處。不過其實流傳到民間之後咧，係會有唔同嘅民族形象㗎。陳家祠嘅咧係清朝古相，就係攞金瓜同埋長斧嘅。陳家祠嘅頭門咧有一對銅鋪首，鋪首咧又叫做銅鋪、金繡或者門拔，咁係鑲嵌響大門上面嘅門環。呢個形象咧，相傳係取自於龍生九子嘅焦桃，形似裸蚌，喜歡閉口，形象猙獰。焦桃用到大門上面嘅鋪首咧，寓意驅邪避害、家宅平安。大家留意下，大木門嘅門鉸上面有精美嘅銅門鉸㗎，係花瓣狀，刻咗鳳凰牡丹圖案，仲有連珠紋同埋雲紋。連珠紋咧就代表咗太陽嘅光芒，配合雲紋，寓意生生不息、連綿不斷。首進大門一入嚟咧，就係首進正廳啦。咁正廳嘅兩邊咧就有一對楹聯嘅，倒轉太幽，聲聚一堂昌後世，德倫廣雅，豐培百越振斯文。咁啊，等我同大家講解一下，太幽咧係指廣東陳氏一脈嘅祖先陳實，佢咧就係東漢名士，河南潁川人，曾任太幽長，後世咧就稱其為陳太幽。而廣雅咧就係指廣雅書院啦，咁由清代嘅兩廣總督張之洞創辦嘅。廣雅書院清朝時期咧就響西村源頭村。咁陳家祠嘅選址咧，響廣州城西門外嘅蓮園大街，離廣雅書院咧就唔遠。所以下聯寫嘅咧係德倫廣雅。咁呢對楹聯嘅意思咧就係繼承發揚太幽祖嘅高尚道德，聚集賢能之士於一堂。後世咧就更加昌盛啦，同德高望重嘅廣雅書院為鄰，用良好嘅學風培養廣東子弟，振興人民之風。首進門頭呢度咧就有最值得詳細介紹嘅木雕啦，就係呢4扇木雕屏風，構圖嚴謹對稱又富於變化，從上到下係刻畫咗吉祥寓意嘅內容嘅，全部都係有寓意嘅。屏風嘅下面咧係叫做裙板嘅，上面咧係叫做屏心嘅。屏心部分咧就用咗雙層鏤空嘅技法，前後兩邊咧都可以睇到相同嘅圖案㗎，一眼望過去好似係左右對稱，完全一樣添。如果認真睇咧係有區別㗎。中間兩扇屏風嘅屏心圖案咧係叫做金殿賞賜同埋金殿比武嘅，咁睇唔睇得出區別咧？金殿前邊呢兩個武將喺度比緊武，贏咗個武將咧就可以獲得賞賜。金殿比武同埋金殿賞賜嘅屏風最上面呢，就係孟浩然踏雪尋梅。孟浩然少年好學，特別中意梅花。有一年冬天，大雪紛飛，但孟浩然一時興起就不顧嚴寒，響風雪之中騎驢過灞橋踏雪尋梅。後嚟呢，就成為咗一段佳話。最下面嘅木雕呢，就係漁舟晚暢圖啦，表現咗嶺南水鄉漁民辛勤勞動之後呢，休閒嘅畫面。3隻漁船停靠岸邊，一張晾曬緊嘅漁網高高掛起，船頭咧就有幾個漁民攞住樂器彈唱，咁仲有婦女抱住嬰兒嘅，咁望住船上面嘅細路仔，生動刻畫咗嶺南水鄉嘅生活風貌㗎。最下面嘅屏風裙板咧係雕刻咗一個博古架嘅，兩邊嘅屏風咧都係一個組合嘅故事。呢個木雕咧就係魚潮耕讀圖啦。魚潮耕讀咧就係古代農耕社會裏面最典型嘅4個職業代表，咁係中國古代勞動人民最基本嘅生存狀態，分別咧就係漁夫、樵夫、農夫同埋讀書人。而另外一個木雕咧就係榮歸故里，刻畫嘅咧就係考取功名之後冇住籠，風風光光翻鄉下，又叫做太史第。而兩邊嘅屏風裙板咧都雕刻咗同一幅木雕㗎，係叫做創大業，兒孫永發。芭蕉樹葉咧就寓意咗大業，咁地下嘅雞咧就係寓意咗陳氏子孫，成幅木雕咧就係寓意陳氏子孫勇創大業，兒孫永遠發達。咁我哋睇一睇屏風嘅背面啦，因為係用雙層鏤空技法，所以屏心木雕咧係同正面一樣嘅。
唔同嘅咧係屏風嘅裙板。我哋睇一睇呢個屏風嘅裙板啦。呢個木雕咧係我最中意嘅。遠睇咧係用竹組成一個福字，諧音咧就係祝福。認真睇咧就會發現啦，右邊咧係個多字嘅草書，左邊咧就係個壽字嘅草書啊，寓意多福多壽。竹上面咧仲有仙鶴，都係代表長壽嘅。咁呢棵竹咧係老竹，老竹咧就比喻陳氏家族歷經奮鬥創下嘅雄厚基業啊！大家有冇留意到咧？竹上面長咗新芽出嚟㗎，寓意青春生生不息啊！都有提字㗎，青春發達，大器晚成。陳氏祖先咧就希望陳氏後人能夠青春發達，即使暫時失意都唔使氣餒㗎，遲早都會大器晚成。咁旁邊呢個屏風裙板木雕咧就叫做五福捧壽，香爐點香嘅香煙咧化成咗5隻蝙蝠同埋一個壽字，寓意福壽連綿。咁我哋依家咧就睇睇首進正廳嘅屋頂，抬頭睇木梁上面嘅方形嘅大木頭咧就叫做駝墩，又叫做駝墩駝峰，主要作用咧就係將上梁承受嘅重量傳到下梁。咁上表面如果係平嘅咧就叫做墩，如果係凸嗰啲咧就叫做峰。駝墩咧就仲可以調節上下梁之間嘅高低差嘅。陳家祠首進大廳嘅駝墩咧有好靚嘅木雕㗎。咁依家咧就睇完咗首進正廳啦，出發去首進西廳，往左轉。可惜啊，首進西廳咧就裝修緊，就入唔到睇。入邊咧係文創天地。咁我哋睇一睇外邊嘅圍欄。圍欄呢度咧有好多石雕㗎。呢個石雕咧就蘇武牧羊啦。咁蘇武係漢朝道陵人，漢武帝天漢元年奉命出使西域，後嚟咧就俾西域匈奴扣留，咁要求佢背叛漢朝。咁佢寧死不屈，後嚟咧就俾匈奴流放到北海，即係依家嘅貝加爾湖。蘇武咧就以牧羊為生，長達19年，秉持漢節，誓不投降。咁係古代嘅民族英雄。咁我哋就前往西齋房啦。喺4個角嘅咧就叫齋房。依間西齋咧係佈置一個景觀嘅，擺咗好多古董凳噶。外邊嘅呢個木雕咧先係精華。上邊有荔枝啦，下邊咧就有好多菩提子，全部都係多子嘅水果啊，就寓意多子多福。旁邊咧就有仙鶴啊、竹啊，都係寓意老人家長壽100歲啊。廳嘅吊燈咧，梗係木燈啦、木台同埋木窗啊，搭配以前嘅彩繪玻璃，非常之靚。喺西齋房出翻嚟咧，往前行就係西廂啦。西廂房裡面咧，除咗有商品之外，仲有少量原本嘅裝飾嘅。呢個咧係彩繪夜宴桃李，就係以唐代著名詩人李白嘅《春夜宴諸藏弟，桃李原在》為題材而畫嘅。呢幅彩繪咧就生動咁樣描繪咗李白春夜響桃李園裡面設宴，同幾位堂弟好友一齊欣賞美景、鬥酒賦詩嘅場面。咁睇完咗呢幅壁畫，我哋就去西廳啦。咁西廂外邊沿途咧都有玻璃刻畫嘅，俗稱實花玻璃。睇完咗西廂，我哋嚟到西廳嘅南邊，咁啊先睇屋頂嘅灰塑啊。呢幅灰塑咧係蘆蘆順利，鹿喺古代咧就係吉祥嘅歲獸，因為鹿咧同蘆係諧音，咁咧就用6隻奔跑嘅鹿構圖，諧音咧係蘆蘆，寓意一帆風順、四通八達。依家咧就將視線往下移，睇一睇石柱頭嘅石雕。呢個石雕咧係一對嘅，講嘅咧係3英字呂布。帽上面有2條鬚嘅咧就係呂布啦。咁佢嗰度咧就有2個人嘅，一個咧就擂緊鼓，另外一個咧就攞住呂字旗，好明顯咧係呂布啦。我哋睇下另外一邊，咁另外一邊咧睇唔睇到拎住劉字旗嘅，所以佢哋肯定就係劉備陣營嘅3英啦。分別咧就係關羽、張飛同埋劉備啊。石雕人物嘅形態咧都非常之活潑可愛嘅。我哋依家咧就睇首進西廳嘅北面，呢幅咧係百鳥朝鳳灰塑，鳳咧就鳳凰嘅簡稱。古人有言：手大突，頸楫兒，背夫人，心入順，翼協兒，足履正，尾繫舞，自歌自舞，見則天下大安寧，故為人鳥之象徵。所以咧喺民間，鳳凰往往係作為天下太平、吉祥美好嘅象徵㗎。依家咧我哋睇完咗屋頂啦，就去睇一睇連廊啦。陳家祠嘅連廊咧，全部都係用鐵柱支撐㗎，一共咧係有成32條㗎。咁係以前就用鐵柱㗎啦，唔係依家新整嘅喎。鐵柱一般咧都係用嚟鑄造鐘啊、鼎啊、水手或者係建築裝飾嘅。咁用鐵柱呢種工藝運用響清朝傳統建築中咧係非常少見㗎，證明咗清代時期咧廣州嘅中式建築風格就開始受到西方建築嘅影響啦。
後面咧仲會帶大家睇更加罕有嘅天使專雕㗎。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下一期會同大家繼續介紹陳家祠同周邊美食㗎。咁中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注頻道啊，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下期見啦，拜拜。